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集咧就好似標題所講啦，就會講下咧關於喺港島灣仔區咧就各種嘅靈異事件同埋都市傳說當中咧就會講到咧呢個鬼郵差啦、紅屋即係南固台啦、星街嘅防空洞、舊灣仔街市、妙鏡台嘅老榕樹，同埋好為人所熟悉嘅東城戲院等等。咁其實點解灣仔呢個地方咧會俾人講到咧就咁多靈異事件發生？咁其實就同佢嘅歷史背景係有啲關係嘅。咁啊要推到去最早嗰時就英殖年代啊。咁當時嘅英殖政府咧就曾經咧就喺灣仔嘅星街咧同埋聖弗蘭士街嗰度咧，咁就興建咗咧第一個公眾墳場。咁後來咧因為死嘅人太多啊，咁嗰度都唔夠位埋葬，咁收尾之後咧先至興建跑馬地墳場嘅。咁即係咧計翻當時嚟講咧，即係佢其實係比跑馬地墳場咧就更加早咧建立嘅。咁但係咧隨住時間嘅推演啦，咁啊隨着時間嘅推演同埋城市嘅發展啦，佢喺灣仔度嘅墳場咧，其實咧收尾咧都冇人知道咧究竟佢搬咗去邊一度。咁究竟當時嚟講咧，佢真係會即係揾到第二個地方埋葬啊，抑或係咧喺原地咧覆蓋咗佢之後咧就咁喺上邊起樓咧，就不得而知。不過近年咧亦都有人咧曾經喺嗰一區咧，就係山坡裏邊咧就發現咗一啲墓碑，咁亦進一步咧就引證咗呢個傳說啦。咁但係咧墳場咧，我諗其實都唔係最致命嘅地方。我諗佢造成佢咁恐怖嘅咧，咁主要咧都係因為日軍侵佔香港嗰陣時咧就造成嘅。由於當時咧灣仔咧就有呢個電廠嘅關係啊，咁所以咧成為咗咧日軍咧最初進攻香港嘅時候咧，啲飛機狂轟猛炸嘅地方之一。咁啊隨住佢啲飛機不斷咁樣掟炸彈咧，其實當時咧就有好多居民咧就喺度喪生啦。咁而到後來啦，佢攻打完之後佔領咗灣仔之後咧，咁佢就將灣仔咧視為咗一個重要嘅地點。咁喺裏邊咧起咗好多唔同嘅設施。咁當中咧最令人髮指嘅咧，當然就係所謂嘅慰安區啦，即係捉咗啲慰安婦為佢哋服務嘅地方啦。佢哋咧仲要分開咧係普通嘅慰安所啦，咁同埋咧就喺而家嘅南固台嗰度咧，就係一個直情係軍官級用嘅慰安所。咁而咧修董球場咧更加係佢哋咧行刑練靶嘅地方。咁樣喺呢個背景之下咧，咁可以講話死得人多啦。其實如果喺咁嘅情況下咧，唔猛鬼咧，就反而會令人覺得奇怪。好啦，咁背景就講完啦，咁我哋就試下聽一聽咧，佢咁多年嚟咧發生咗啲咩駭人聽聞嘅故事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次嘅節目咧，就麻煩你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呢個台嘅發展咧，都可以咧使用呢個 Super Fans 功能嘅。記得就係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撳埋側邊隔籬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好啦，因為故事都幾多，咁就唔阻大家時間，而家開始啦。咁話說咧，事件就發生喺60年代。事件幾時開始咧，就冇人知道啦。而地點咧就係每當咧去灣仔區深夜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咧着住郵差制服啦，戴住郵差帽啦，同埋拎住一個大嘅信件包嘅男人咧，每晚咧就會喺當時嘅郵政局嘅後門個側門咧就離開郵政局嘅。咁佢咧就會咧無差別咁樣咧就去啲灣仔區嘅居民屋企派信。嗱，咁其實咧喺半夜3更咧咁樣去派信咧就已經夠詭異啦。但係最恐怖嘅咧就係咧，當有人即係佢撳完鐘有人應門嘅時候咧，咁因為啲光線都唔夠啊，咁啊加上個郵差戴住頂帽啦，而且佢就微微咁耷低咗個頭，所以咧基本上咧收信人咧都見唔到咧郵差嗰個樣嘅。咁而當有人開門之後咧，郵差咧就會將一封信咧就交俾佢。當嗰個人接咗信之後咧，個郵差咧就會唔出聲咁樣咧就默默咁樣離開咗噶啦。咁話說咧，當中咧都有人咧曾經約略見過嗰個鬼郵差個樣嘅，咁就話佢咧其實就好瘦嘅，基本上你望落去咧就好似一個骷髏骨頭咁樣，不過咧外邊咧就包咗一層即係好薄嘅皮咁樣啦。而佢雙眼咧其實就凹咗落去嘅，咁就見唔到裏邊究竟有冇眼喺度啦。咁而當嗰個鬼郵差派完信之後咧，咁樣嗰個事主即係收信嗰個人咧，咁啊自然會閂翻門啊，開封信嚟睇下究竟咩嚟啦。咁通常喺封信裏邊咧，就只係得一張白紙喺度。咁亦都有一個講法，就話裏邊可能有陣時係會有啲溪錢喺度嘅。咁通常咧收咗信嗰個人咧，就會喺3日之內咧就離奇咁樣死亡。咁樣其實起初咧嗰個鬼郵差咧派信咧就唔係派得咁密嘅，即係耐唔中咧先至發生一次半次嘅啫。咁但係咧後尾咧就越派咧就越密，咁就基本上咧每隔1-2日咧就會見到出嚟派信嘅啦。
咁收信嘅人多咗，咁自然死得人亦都多啦。咁咧就搞到咧當時嘅區裏邊嘅居民咧個個都人心惶惶。咁後來咧大家咧都真係頂唔住咁樣即係呢份壓力同埋恐懼啊。於是乎咧就去咗佢哋區嗰個洪聖爺廟裏邊咧，就揾當地嗰個廟祝嘅求助啦。咁嗰個廟祝知道咗之後咧，咁就對住啲神明咁啊，即係擲下聖杯啊，咁樣即係問下卦啦。問完之後咧，佢就發覺咧真係有啲唔妥，但係咧佢就話咧自己就冇能力解決啦。咁不過咧佢就會去咧大嶼山咧就揾一個咧就道行好高嘅法師，希望咧佢就可以平息呢件事啦。當個廟祝咧真係去揾個法師啦，而個法師咧亦都知道呢件事之後咧，咁佢就帶咗一啲弟子咧一齊咧就去灣仔區裏邊咧做咗一場法事。而且做完法事之後咧，佢亦都派咗其中一個弟子就叫做元真子，咁就叫佢咧暫時喺洪聖爺廟裏邊咧就暫時住住先。咁我就揾佢咧就負責咧去鎮壓嗰個鬼郵差嘅。咁的確咧鬼郵差咧就再冇出沒過。咁其實咧到而家咧都隔咗幾十年啦。咁但係咧都聽人講咧話，其實元真子嘅後人咧依然咧都仲係住喺灣仔嗰度嘅。咁就繼續翻佢先人嘅使命啦，就去保護翻當地嘅居民。好啦，嗱咁如果要講到咧灣仔區嘅最恐怖嘅地方咧，咁就不得不提咧就係南固台啦。咁南固台咧，咁咧佢就係建於咧1918年，咁係由一個咧姓杜嘅富商咧咁樣起嘅，佢就糅合咗咧中西嘅建築風格合併而成嘅。咁啊樓高2層啦，咁啊佔地大概2100平方尺度。咁去到1999年咧，已經被咧香港政府咧評為咧一級歷史建築物。咁佢亦都係咧當年咧喺區裏邊咧一個最著名嘅豪門大宅啦。咁由於佢嘅外牆咧就用紅磚鋪成啊，咁所以咧亦都有紅屋之稱嘅。咁南固台嘅位置咧就喺皇后大道東啦，轉入船街，即係向上行啦，行到去差唔多最高個位置嗰度嘅。咁為咗方便一啲咧對嗰個位置唔係咁清楚嘅聽眾咧，咁我咧都揾咗個 Google 地圖，咁同埋咧都有啲圖片咧可以令大家咧即係了解多一啲。咁但係咧唔好彩地咧，就當呢個日本侵佔香港期間咧，嗰度就俾日軍咧就佔領咗，就攞咗嚟做咧嗰啲軍官咧嘅慰安所啊。咁啊，即係啲高級啲嗰啲軍人去揾慰安婦嘅地方啦。咁就唔好以為呢啲高級啲嘅軍人咧就會斯文一啲，相反嚟講咧，傳聞嗰啲高級啲嘅軍人咧，其實啲手法咧就更加變態。咁基本上，如果啲慰安婦去到南固台裏邊的話咧，基本上都係有入冇出噶啦。咁當中佢積藏住幾多個怨氣咧，大家都可想而知啦。咁亦因為呢個緣故咧，咁所以咧，當即係日軍戰敗咧，就離開咗香港之後咧，即係雖然就人去樓空啦，但係咧南固台咧依然咧喺夜晚嘅時候咧，啲街坊咧經常咧都會聽到呢啲女人嘅慘叫聲。咁基本上咧住喺嗰度嘅街坊咧，就夜晚咧一定都唔會途經嗰度嘅。咁南固台咧一直都係好多咧靈探人士咧中意去嘅熱門地點嚟嘅。凡去過嘅人咧都會有評語，就係咧佢就話嗰度咧就真係幾猛嘅，通常咧都好少咧令人失望而回。咁嗱就話說喺2003年啦，咁就有8個學生咧見人哋咁多人去嗰度靈探咧，佢哋又想去靈探。咁佢8個學生咧就有男有女啦，咁其中咧有3個女學生咧就係當中嘅核心成員嚟嘅。咁但係佢哋咧只不過都係13、14歲到嘅啫。但係咧因為平時咧就好中意嗰啲靈異事件啦。咁啊，加上就成日都會試下嗰啲通靈遊戲啊，咁樣。咁基本上學校裏邊咧都叫佢哋3個咧叫做神婆嘅。咁就講翻佢哋啦。咁佢哋就喺2003年11月一個晚上啦。咁啊，佢哋決定咧就8個人咧就去呢個南固台探險啦。咁點知咧，當佢哋沿住船街嘅樓梯上去之後咧，就發覺咧南固台嗰度大門咧就俾人鎖住咗，即係就咁開咧就開唔到。咁啊，除非你要擒咧就擒到過去，但係佢哋就即係唔知係咪因為都仲係細啊。即係佢哋覺得擒過去咧就有啲困難，咁啊結果咧一班人就有啲失望啦。咁大家咧就沿住樓梯咧就行翻落去半路，即係喺斜路半路裏邊嗰個船街花園路咧，大家就商量應該點做好啦。咁其實佢哋幾個人咧最初頭先行到去間屋外邊嘅時候咧，其實望入去咧已經覺得非常之陰森噶啦。但係其實大部分啲學生咧見完眼前嗰個景象之後咧，個心裏邊都開始幾驚下噶啦，即係個人都飆晒冷汗噶啦。咁就喺佢哋大家商量究竟即係咪應該進一步再入去間屋裏邊之際呢？咁其中嗰3個女仔，即係俾人叫做神婆嗰3個女仔呢，就突然之間呢，就嗰個望向南固台嗰度喎。咁佢哋呢就話呢，見到一個呢着住紅色旗袍嘅女人呢，就向住佢哋招手喎。
咁跟住咧，佢哋就好似咧俾鬼迷咁咧，就話同其他人講，佢話你哋唔想上就留低喺度，我哋3個咧就要上翻去啦。咁啊，說話一講完啦，咁3個即刻起身啦，咁啊沿樓梯上翻去南固台嗰個大閘門口啦。咁其餘嗰5個學生咧，由於唔夠膽上去啊，咁所以佢哋都係留翻喺個公園度，遠遠咁樣望住佢哋嘅啫。咁就當佢哋3個咧去到嗰個南固台個大門外邊望咗一陣間之後咧，突然之間咧，佢哋幾個咧就大叫起上嚟。咁跟住咧，仲更加咧好似發狂咁樣咧，就即刻跑翻落樓梯，一度走咧就一度同佢講咧就話：我哋俾啲嘢跟住啊！即係一度咁樣講住，一度就走。咁其他同學見到佢哋咁樣咧，當佢哋行過公園嘅時候咧，就諗住捉住佢哋啦，即係問一問究竟係發生咩情況啦。但係點知咧，嗰3個女仔咧就即係好大力啊！嗰啲同學咧都捉佢哋唔到。咁我結果咧，成班人即係連埋其他嗰5個同學咧，就一齊就跟住嗰3個女仔咧，就衝翻落去皇后大道東裏邊。咁當落翻到皇后大道東之後咧，咁嗰3個女仔咧先至停低腳步落嚟。咁於是乎嗰啲同學即刻即係走上前問佢啲咩事啦。咁但係咧點知佢哋咧3個人咧就目露凶光咧，就直情咧一手咧就推開咗佢啲同學啊，就突然之間咧又唔知講埋啲怪嘢咯。佢哋就話咧：我哋要上翻去啊！佢哋好掛住我哋啊！咁其餘嗰啲同學見到咁樣就已經覺得奇怪啦。即係咁佢哋話佢哋係咩意思咧？咁佢當時嚟講咧，佢啲同學都已經覺得佢3個咧，即係已經俾鬼上身噶啦。佢收尾據嗰啲同學講翻啦，咁其中一個女仔咧隻眼咧就直情係發出啲綠光，之後咧佢就捉住另外嗰2個，即係個神婆3人組嘅另外嗰2個啦，就同佢哋講，佢話佢哋要我哋上翻去啊，我哋一齊上翻去啦。咁啊諗住佢哋就開始諗住行翻上去上邊咯。咁呢個時候咁另外嗰5個同學梗係阻止啦。咁於是乎諗住就即係捉翻住佢哋啦。點知咧又俾佢哋推開，咁之後呢啲同學咧就其中有啲男仔咧就試過咧即係兜巴咁樣刮佢哋，刮咗幾巴嘅，咁基本上咧就刮到咧係你個力度係鼻血都流埋噶啦，咁其實應該都幾大力下噶啦，諗住咧就咁樣咧可以咧就即係叫翻醒佢哋，咁但係咧嗰3個女仔咧依然咧都係冇變到，咁仍然咧好似好亢奮咁樣咧就話要上翻去上邊，咁結果咧佢哋嗰8個人咧就扭打埋一齊啦，即係。一啲就不斷咁想捉住佢，唔俾佢上去，但係轉個頭咧又俾佢哋推開，之後落到地咧咁又企翻身，又想再去捉過佢啦。咁有啲人啊試下揾啲水潑佢哋啊，睇下點啦。咁總之咧就搞到咧好大動靜咁樣啦。咁結果咧就因為咁樣咧就驚動咗咧四周圍啲街坊，啲街坊見到佢哋咁樣咧就以為佢哋係啲人打交，咁所以咧就報咗警。咁冇耐呢啲警察咧就已經即刻嚟到啦。咁當啲警察嚟到嘅時候咧，嗰5個清醒嘅同學咧。就開始同啲警察講啦，佢話嗰3個女仔咧中咗邪啊，係都要上翻去，叫佢哋幫手咧，即係制服佢啦。咁啲警察就OK 啦，咁樣即係開始咧就諗住去捉住嗰3個女仔啦。咁其實當時警察就唔多嘅，我諗都係2-3個左右嘅啫。咁但係就唔知點解咧，嗰3個女仔咧突然之間咧就變得力大無窮啊。咁嗰3個警察咧都冇法子捉住佢，而嗰3個女仔俾人捉住之後咧，即係雖然個身體喐唔到啊，但係咧仍然個人咧就好似咧。喺度咆哮咁樣咧，即係喺度做成好似野獸咁樣喺度講啦，又想咬啲警察啦。咁個口咧仍然不停就喺度講啦，話要上翻去啦。咁咧後尾咧，佢哋直情咧就係救護車嚟到之後咧，係要俾人咧即係用嗰啲約束帶綁住咧，先至可以送上救護車嘅。咁嗰3個女仔咧，俾人送咗去醫院之後咧，咁啊做咗好多測試啊嗰啲嘢啦。咁就其實驗過啲尿之後咧，都發覺咧，咁佢哋就冇進食過任何精神科嘅藥物嘅。咁啊，純粹咧係突然之間咧，唔知點解咧個人咧就發咗狂咁，而整件事咧報紙亦都有報道嘅。咁而經過咗呢一件事之後咧，其實原本已經沉寂翻落嚟嘅南固台咧，好快咧又再次咧又變咗咧就係城中裏邊熱烘烘嘅一個話題嚟啦。嗱咁其實除咗2003年呢單新聞之外咧，咁其實喺南固台嗰度咧之後咧仍然有好多唔同嘅怪事發生嘅。咁例如咧試過有一對咧情侶啊，咁啊2個都好中意靈探嘅。咁啊諗住去南固台嗰度探險啦，咁點知去到嘅時候咧就發覺咧道門咧就已經鎖住咗，咁佢2個咧又即係身手冇咁好啊，咁啊就爬唔到入去，咁結果咧就攞住部相機，將隻手咧就伸入咗個鐵閘裏邊，咁就四圍喺度拍下嘢咁樣啦，咁就到收尾拍完嘢之後，翻到佢屋企咧喺電腦度睇咧就發覺個相裏邊咧有好多咧都有啲靈異現象喺度嘅。咁例如咧，又見到一啲粉紅色嘅，好似小朋友咁嘅人頭喺間屋嘅牆上邊啦。咁另外咧，亦都影到咧一個咧着住白袍咧半透明嘅人影喺裏邊嘅。咁而當中咧最恐怖一件事咧，就真係有人出咗事嘅。咁就喺2008年咧，有一個男人啦，咁啊因為
失業困擾嘅原因啊。咁啊結果就帶住遺書呢，對開嘅山邊上邊一棵樹度呢，吊輕生喎。咁到救護員嚟嘅時候呢，咁就已經過咗身啦。咁你亦都可以講話呢，喺南固台附近呢，又再添多一個冤魂，更加增加咗喺船街呢一區嘅詭異氣氛。咁而喺南固台隔離嘅聖路奇中學呢，亦都係同樣出名啦。因為其實當年做慰安所呢，除咗南固台之外呢，隔離嗰個學校都即係聖路奇中學呢，都同樣被佢哋啲日軍佔據咗攞嚟用嘅。咁所以當然啦，到而家呢，啲仍然有居民呢，就成日有時話見到夜晚呢，呢個學校裏邊會有啲燈光呢閃嚟閃去啦，同時呢，亦都會聽到啲女仔嘅慘叫聲。好啦，嗱，咁論到呢個恐怖程度呢，咁同南固台不遑多讓嘅呢，就係呢個日月星街嘅防空洞。咁就係因為咧喺星街咧嘅中間咧會有一個轉彎位咧，入到一條掘頭巷裏邊咧，就會見到一個山壁，山壁裏邊咧就有道鐵門嘅。咁嗰個咧就係戰時嘅時候咧嘅防空洞嚟嘅。咁佢隔離咧就放咗一個咧好大嘅土地公，而最特別之處咧就係咧再喺土地公後邊嗰度咧就咧掛咗一條咧差唔多有3層樓高嘅紅布。咁從來以嚟咧都冇人解釋過咧究竟嗰塊紅布咧係咩嚟嘅。咁咧好多人揣測咧就話咧嗰個紅布咧其實就係一啲道法嘅師傅咧寫咗一個暗符喺度。咁換言之咧就嗰度即係差唔多擺咗一條咧有3層樓高嘅符喺度。咁仲要用到咁大嘅符去鎮壓嘅，咁當然就唔係普通嘅靈體啦。所以當中咧佢嘅靈異程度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咁其實成件事係點樣嘅咧？咁話說咧就係咧喺灣仔日月星街嗰一帶咧出現咗好多靈異現象，主要咧都係由於咧係防空洞裏邊嘅靈體咧走咗出嚟咧，所以導致嘅。咁當中咧較為特別啲嘅就有咧，就當時咧喺嗰度即係3條街裏邊唔知近邊度啦，咁就有個公廁嘅。咁啊試過咧有一次咧夜晚咧就有班後生仔咧打完波咧，咁啊經過嗰個公廁，咁咧就聽到咧有個女人咧喺度嗌救命喎。咁於是乎咧佢哋又即係，但係嗰個公廁係有道即係鐵門鎖住，即係有道鐵門喺度嘅。咁佢哋就聽到一個女仔嘅救命聲之後，就走去拍嗰度鐵門啦，就問嗰個女仔咩事啦。但係個女仔咧就冇應佢哋嘅，就一味喺度嗌救命嘅啫。咁之後咧嗰啲人就諗，如果嗰度有賊或者色狼之類嘅咁樣，因為得一條路走嘅，即係嗰度一定要喺個鐵門嗰度出翻嚟嘅。咁佢哋就分咗2批人啦，一批人就去睇住嗰道門啦。如果有人出嚟的話，就即刻捉住佢啦。咁另一批人咧就走咗去報警嘅。咁結果咧一直咧佢哋都開唔到道鐵門。而個女仔咧亦都係不停喺裏邊嗌救命，但係咧就對於佢哋問佢發生咩事咧就冇回應嘅。咁好啦，咁到收尾警察真係嚟到啦。咁警察嚟到之後咧，佢哋一打開個廁所嗰個鐵門啦，一睇之下咧就竟然咧發覺咧個廁所裏邊咧係咩人都冇嘅。咁另外咧亦都試過咧，佢話當年佢哋嗰度咧就有一條好長嘅樓梯嘅，即係方便啲人出入之用嘅。咁就條樓梯係較為窄，基本上就只可以一個人。如果你即係正面正身咁樣行過去咧，得一個人鬆少少嘅闊度嘅啫。即係你話如果上落有2個人碰啱的話咧，咁大家就要即係側住身咁樣就一就咧，先至可以過到嘅。咁啊話說咧，試過有一晚啦，有個女仔啦，就一個人行上嗰條樓梯。咁啊行到咁上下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咧迎頭咧上邊咧就有一個女人咧就行緊落嚟。咁佢就諗啦，咁陣間都唔知會喺邊個位相遇喎。咁到時就即係要側一側身避開佢啦。咁就但係咧之後佢就冇理啦，咁就繼續望住條樓梯係咁，即係行到氣河氣喘咁樣上去啦。但係咧當佢咧行下行下之後咧，發覺自己咧就上咗個樓梯頂咯。咁佢就奇怪啦，佢話點解即係冇同之前嗰個落樓梯嘅女人相遇咧？咁就去諗啦，咁唔通嗰個女人即係行翻轉頭走咗？咁但係咧，當佢上個樓梯，即係上到頂之後咧，就見到有個阿婆咧，就喺啲樹邊呢度咧，即係唞緊涼啦。咁佢問個阿婆，佢話：唔好意思啊，婆婆，你頭先咧見唔見有女人呢度經過咁樣啦？之後個女人話：冇喎，冇見第二個經過喎，係得見到你行上嚟啫喎。咁之後咧，個女人就好奇怪啦。咁啊，唔知點解當時佢會見到一個女人咧，就喺度落樓梯啦，而之後咧亦都消失咗嘅。咁啊，其實呢啲都算係小事啊。咁較為一單大件事啲嘅就係咧。試過有一次咧，有個女仔咧就搭的士翻屋企啊，咁就即係去翻嗰幾條街度啦。咁啊唔知喺邊一條街啦。咁的士停咗之後，佢落車嘅時候咧，咁就行翻屋企啦。但係咧突然之間咧，佢話有陣怪風咧就吹過嚟。咁之後咧就有好多一啲人體就凌空咧向住佢咁樣撲埋嚟啊。咁就嚇到佢咧，就即刻成個人咧就暈低咗啦。
咁而收尾之後呢，啲人講翻佢越講呢就越驚，咁即係其實已經送咗去入醫院嘅啦。但係佢講翻啲事出嚟之後呢，佢就諗翻起呢都係驚。咁佢收尾真係諗下呢，因為件事太過驚嚇得緊要，對佢嚟講太過困擾啊。咁啊，結果呢，收尾就俾人話佢呢就即係患上咗精神病啊，即係嚇到，咁啊變咗呢要去精神病院度住。咁呢一個呢，就係一個即係當中裏邊係較為大件事啲嘅一件啦。咁點解個防空洞裏邊會有咁多靈體呢？咁就有兩個説法。咁頭一個呢，就係講呢，就話呢，咁我就話當年呢，日軍呢去侵佔即係灣仔嘅時候呢，咁就空投咗好多炸彈啊。咁由於佢哋用嗰個地圖呢，就其實係舊版，就係有錯誤嘅。咁結果呢，就啲炸彈呢，就炸咗落個防空洞度，炸死咗好多呢當時即係避難嘅市民啦。嗱，咁但係呢個呢，其實我又覺得都唔係太成理由嘅。咁啊，因為你防空洞顧名思義啊，就係即係防止你空襲用嘅一個即係保護嘅地方嚟噶嘛。咁你冇理由嗰個地方咧係抵受唔到空投炸彈嘅，即係會令到咁多人傷亡。咁而且睇翻佢而家現時嗰個樣呢，咁亦都係一個好完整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就唔似有被炸過嘅痕跡啦。咁所以你話當年炸彈誤炸咗個防空洞裏邊死人呢一個呢，如果我自己個人嚟講啊，咁就唔係太信嘅。咁另一個啲人話佢點解會咁多靈體嘅説法呢？就係話呢，其實因為當年日軍呢，即係已經係喺陸地度侵佔咗灣仔嗰陣時呢，咁啊當時亦都殺死咗唔少人啦。咁由於呢，就即係冇地埋葬啊，咁又隨手呢，就將佢哋呢，就抌咗去防空洞裏邊嚟燒。嗱，呢個説法呢，就較為合理，亦都較即係切合當時嘅情況。咁我諗呢，其實嗰啲靈體呢，可能就係呢一啲俾日軍殺咗嘅人呢。即係就抌埋咗喺嗰個防空洞裏邊燒完之後呢，即係個靈魂啊，仲滯留咗喺個洞嗰度。咁而嗰啲靈魂呢，點解滯留咗喺個防空洞裏邊呢？之後又會走出嚟呢？咁啊，當中呢，就有一個説法，其實當時呢啲靈體啊困咗喺個防空洞裏邊，即係變咗類似於呢個地縛靈咁嘅情況嘅。咁但係呢，咁佢哋就試過有一次呢，有個人夜晚經過防空洞附近嘅時候呢，就聽到防空洞裏邊咧就傳嚟好多叫救命嘅聲，咁嗰個人就心諗啦，即係佢又唔係諗到咁靈異嘅，佢即係唔知係咪有啲人呢唔小心即係貪玩入咗防空洞裏邊之後呢出唔翻嚟嘅，咁所以呢，佢就走埋去睇下啦，咁於是乎呢，佢就隔住個門呢，就同防空洞裏邊嗰啲聲音呢就對話啦，咁裏邊啲人呢，就同佢講，佢話唔該你啊，你唔該你啊，放我哋出嚟啊，咁樣講啦，之後咁嗰個人呢，就話放你哋出嚟。即係要點樣幫你可以放你哋出嚟啊？開門就得啊！咁之後呢，嗰個身邊個靈體就話：佢話哦唔使啦，而家得啦，只要你講咗話放你出嚟呢個説話呢，我哋就會被解放出嚟噶啦。咁之後呢，話説呢，佢就嗰個人一聽到佢講呢個説話之後呢，突然之間呢，防空洞裏邊呢棟門係冇打開噶，但係呢，突然之間呢，就刮起咗個大風，即係裏邊吹啲風出嚟，吹到佢呢成個人跌低咗。咁從此呢，嗰啲冤魂呢，就開始咧喺四周圍遊嚟啦。咁啊，自此之後咧，住喺嗰度附近嘅街坊咧，就經常咧都會見到啲靈體啊。咁而且亦都會俾佢哋即係有啲騷擾咁樣啦。咁收尾佢哋又去翻洪聖爺廟嗰度問啦。咁個廟祝又講翻啦，即係話其實戰前咧嗰度係即係有個土地公喺度嘅。咁但係咧收尾就因為唔知係打仗啊定係即係重建之類啦，咁就冇咗個土地公。佢話如果你即係擺翻個土地公咧，應該就可以鎮壓翻嘅。咁收尾咧，佢又揾咗啲法師嚟啦，咁就安咗一個咧，其實都幾大嗰個土地公咧，即係除咗個佛像之外咧，佢本身都有一個好似屋仔咁樣嘅一個點講咧，係咪叫神壇咧？應該即係佢又未到寺廟，佢都係高6-7尺左右，咁就係幾尺闊咁樣嘅啫，即係類似一個係較為大型啲嘅神台啦咁樣嘅情況。咁而且咧，佢後邊咧，佢哋當時亦都話咧，喺後邊咧就已經掛咗一道符，咁就話咧，佢哋將咧之前喺防空洞裏邊嗰啲靈體咧，就全部咧已經係收翻入去噶啦，而且咧就仲喺嗰個防空洞嗰度門度咧，就貼咗7條符。咁佢就話咧，每一條符咧就可以封印住裏邊嘅靈體7年。咁啊，換句話講，即係7749啦，即係可以封住佢哋49年啦。咁但係過咗之後咧，就唔知會點啦。咁啊！但係喺現場所見呢，嗰棟門上邊啊，而家即係近年嚟講呢，都唔見有符嘅。咁亦都可能其實係一啲暗符嚟都唔定啦。咁即係話，其實我哋成日都講暗符係咩呢？咁其實就係喺啲道家裏邊呢。咁平時我哋最見得多嘅呢，就係啲黃紙紅字寫成嘅符啦。咁嗰啲屬於呢就係冥符。咁啲暗符呢，就係啲師傅呢用劍指呢喺啲特定嘅地方上面呢畫咗一道符喺度。
咁嗰道符咧就其實係即係憑空咁畫出嚟嘅啫。咁普通肉眼咧基本上係睇唔到嘅。點解我會知道呢樣嘢咧？咁啊同我年青嘅時候有個經歷有關嘅。咁就話說咧，我就參加咗咧一個嗰啲類似即係類似而家嘅軍訓嗰啲訓練營咁上下啦。咁就一班男仔咁樣，一間房裏邊就瞓8個人左右啦。咁就每人有個 locker 有張床咁樣嘅。咁咧就當我初去到咧瞓覺嘅時候咧，即係我嘅床頭，即係我瞓嗰度嘅床頭咧，隔離咧就係隔離床嗰個人嘅 locker，即係我嘅右手邊就係佢嘅 locker 啦。咁我嘅左手邊就係我自己嘅 locker 啦，即係咁嘅情況啦。咁就有一晚咧，我半夜炸醒咧，就突然之間咧就見到咧喺我隔離即係右手邊嗰個 locker 度咧，有一度咧發光嘅，好似個長方形物體喺度。咁啊完全睇唔到係咩嚟嘅，個感覺咧就好似咧即係窗外邊射咗啲光入嚟咁樣。咁但係如果窗外邊射啲光唔會咁細噶嘛，因為佢大細咧就即係同一個條符咧就差唔多大細嘅。咁咧之後咧我就覺得奇怪啦，即係瞓到懵懵鬆鬆嗰時，咁啊伸手咧就想去摸，咁摸咧又冇嘢嘅喎，即係啲光咧又唔會搭喺我手上邊嘅喎。即係如果外邊啲光射入嚟咧，應該我隻手去遮住咗佢，咁佢就應該喺我手指上邊啦。但係佢又唔係嘅喎，佢喺翻我隻手下邊發光嘅喎。咁之後收尾都我見整咗一陣都冇理，咁啊算啦，因為嗰陣時都冇諗過呢啲嘢，咁啊唔知咩嚟嘅，咁啊但係都繼續瞓咗啦。咁之後咧第二日咧瞓喺我斜對面床嘅人咧就話咧，佢話你琴晚咧做乜摸個locker，你摸啲乜嘢啊？咁之後我就講翻出嚟啦，我話見到有啲嘢發光喺度，所以我咪摸下咩嚟咯。咁後尾咧之後真係瞓我隔離床嗰個，即係個 locker 屬於佢個主人咧，佢就講翻佢原來咧佢就學過嗰啲道術嗰啲嘢嘅。咁而嗰條因為佢嚟宿營咧，咁就驚有啲污糟嘢啦。咁佢就話咧佢就貼咗一條暗符喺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開始咧真係覺得好驚奇，因為咧我自己親眼所見啊，咁啊唔到我唔信。咁而且咧亦都好明顯就係當時嚟講我應該就唔係發夢嘅，因為咧斜對面嗰個人咧真係見到我無端端咧伸隻手咧真係摸人哋個櫃。咁啊呢個可以講話係我少少一個關於暗符呢樣嘢嘅親身經歷啦。不過就言歸正傳啦，就講翻嗰個防空洞先。咁所以咧如果即係以我推測咧，其實就即係喺嗰個防空洞外邊嘅土地公公啦，同埋嗰啲符係暗符嚟咧，我覺得一啲都唔出奇。因為個土地公公咧就好明顯，真係好實在俾你見到啦。因為其實佢嗰度係好特別噶。通常譬如你真係譬如擺土地公公，你會擺喺啲當眼處啊，即係多啲人路過嘅地方咧，即係俾佢睇住啊嘛，可以監視住四周圍啲人啊嘛。咁但係咧嗰度咧係明顯喺嗰度掘頭巷嘅尾裏邊咧，即係起咗喺嗰度嚟。咁呢個情況咧就較為特別。咁所以你話如果佢係用嚟咧鎮守住嗰個防空洞裏邊嗰啲怨靈咧，即係我個人嚟講都幾相信呢個講法嘅。咁但係就奇怪啦，即係其實我唔知幾耐啦。但係咧，到我搜集資料係即係做呢次節目嘅時候咧，已經發覺咧，佢嗰條即係話有成3層好高嗰條紅色嘅符咧，其實咧就唔知俾邊個咧就拆咗落嚟，咁而家咧就冇咗噶啦。咁究竟嗰度而家會即係冇咗條符之後係完全冇影響啊，定係其實都將會有啲後繼嘅事發生啦？咁就不得而知。咁要睇下跟住落去有冇咩特別嘅事情發生啦。咁啊試下盡量留意多啲呢方面嘅消息啦。嗱，咁講到東城戲院咧，都相信咧冇乜人係唔知道噶啦，因為直情咁多年嚟咧，無論係電視啊或者電影咧，都試過咧用佢哋做題材咧拍過唔少咧個恐怖片出嚟嘅。咁雖然咧大家咧都可能已經聽咗佢好多嘅故事啦，咁但係作為一個灣仔嘅靈異特輯啊，如果冇佢份咧，就實在講唔過去。咁所以咧就可以喺度咧重溫一下咧，到底佢有啲咩恐怖嘅故事啦。咁其實東城戲院嘅靈異事件裏邊咧，其實有2個係最出名嘅。咁其中一個就簡單啲啦，就係呢個全院滿座啊，所謂嘅。咁即係話呢間戲院呢，就係本來呢去入去睇戲嘅人呢就唔多嘅，但係呢嗰啲去睇戲嘅市民呢，睇下戲嘅時候呢，居然呢即係可能佢去完廁所翻嚟之後一睇呢，竟然發覺呢差唔多成間戲院呢都坐滿晒人。咁當時呢佢就冇理啦，咁啊繼續係自己睇戲啦。但係呢一到散場嘅時候呢，佢轉頭一望呢，就所有人都唔見晒。咁所以咧，當時有份喺戲院裏邊睇戲嘅咧，就唔係人而係靈體啦。咁而另一個咧，東城戲院較為恐怖啲嘅故事咧，就係關於一對男女咧，佢哋拍拖去東城戲院度睇戲啦。咁睇戲嘅途中咧，嗰位女仔咧，咁就要去洗手間啦。咁當佢入到洗手間嘅時候咧，
咁啊發現呢有一個呢着住紅衫啦、長頭髮嘅女仔呢，對住廁所嗰塊大鏡呢，就喺度梳緊頭。咁佢見到啊，咁其實都不以為意啦，都唔係咩特別嘅事。咁佢又繼續去要做自己嘅嘢啦。咁但係呢，當佢去完廁所之後呢，出翻嚟呢，佢見嗰個女人呢都仲喺度呢，喺度梳頭。咁佢又覺得有啲奇怪啦。咁當佢喺洗手嘅時候呢，咁佢就打側呢，就望一望嗰個女仔個樣啦。點知嗰陣時呢，佢先至發現呢，嗰個女仔呢，原來呢係面無五官嘅。而當到嗰個紅衫嘅女仔知道嗰個女士望佢嘅時候呢，亦都咧慢慢咧擰轉到個頭過嚟，正面咁樣面對住佢。咁嗰個女仔當然就好驚啦，即刻嚇到啊走出廁所啦。咁但係出咗廁所之後呢，其實就唔係即刻可以翻到電影院裏邊嘅。咁佢因為呢，佢哋嗰度呢，就中間就隔住咗好多嗰啲好厚嘅帷幕啊，即係好似你當係一啲好厚嘅窗簾咁樣啦。咁主要都係遮住啲光嘅。咁其實呢，基本上其實應該就係一層呢，咁啊已經夠噶啦。但係唔知點解呢，當佢想逃走嘅時候呢，佢推開完一層嘅幕之後呢，又有另一層，再推完一開呢，又有另一層，成個人呢就好似喺度無限輪迴咁樣。咁後尾呢，經過幾經辛苦之後呢，佢就終於呢都推開到最後一層啦。咁而嗰陣時呢，佢就見到另外有個女仔呢，就正想呢入去廁所。咁佢啱啱先至自己都驚魂未定啦。咁佢就即刻同嗰個女仔講啦，就叫佢呢：喂，你唔好入去啊！廁所有鬼噶。咁之後個女仔呢，就好似有啲唔係好信佢咁嘅語氣呢，咁啊同佢講啦。佢話有鬼？點會啊？係咩樣噶？咁之後嗰個女仔就話啦：冇樣噶，冇樣噶，佢冇眼耳口鼻噶，面無五官噶。咁講完呢句說話之後呢，即係佢對面嗰個想入廁所嘅女仔呢，就先至呢又擰個頭望向佢，亦都開口同佢講，佢話係咪真係好似我咁樣？咁嗰陣時呢，嗰個女仔呢先至見到原來嗰個女仔呢都係面無五官嘅。咁嗰位女士見到咁嘅情況呢，咁啊直情係嚇上加嚇啦。咁所以咧喺極度驚慌嘅情況之下呢，亦都係咧衝出嚟揾個男朋友呢，就離開咗嗰間戲院啦。咁自此之後呢，東城戲院猛鬼嘅傳聞呢，就變到街知巷聞啦。咁啊睇翻資料啦，咁其實東城戲院嘅前身呢，其實就係萬國殯儀館。咁亦都有人講佢話當時呢，停屍間嘅位置呢，正正呢就係當時呢類似嘅位置嚟。咁不過呢，呢一個呢，我就有啲保留嘅。即係佢之前係殯儀館呢件事，當然係事實啦。但係我相信又冇乜人可以真係咁熟悉計翻啲位呢，知道停屍間呢就係類似嗰個位，相同嘅位呢，應該其實就冇乜人可以咁準呢睇到呢樣嘢。咁呢樣呢，相信應該都係以訛傳訛，或者有啲人呢係想即係用誇張啲嘅手法呢，就增強咗故事嗰個驚嚇性嘅啫。咁另外呢，亦都有人曾經講過，佢話呢，東城戲院所有嘅猛鬼嘅傳聞呢，其實都係假嘅。咁其實咧，只不過咧係佢其他周圍嘅戲院呢，就唔抵得佢好生意啊，諗住借呢啲咁嘅古仔呢嚟攻擊對手。咁呢一個講法呢，咁就實在冇法子印證究竟真定係假啦。咁但係呢，空穴來風啊，未必無因啦。咁如果東城戲院呢真係乾乾淨淨，冇咩靈異事件發生過的話呢，咁我相信呢，雖然有人造謠啊，咁但係其實都未必係會咁多人相信嘅。咁講咗咧唔少咧關於灣仔嘅一啲靈異故事啦，咁通常撞鬼嘅咧都係啲市民居多啊，但係咧原來咧其實啲公職人員咧都試過有人撞鬼嘅。咁就話說咧有一個警員咧就喺1966年嗰時咧就發生咗一單咧上咗報紙嘅事啦。咁啊事發時間咧就喺1966年嘅11月，咁當日咧嗰個警員咧就係翻通宵更嘅，咁時間就係大概喺夜晚嘅1點半到啦。咁啊，警員咧就開始咧就巡呢個中合道啊，即係步行咁去巡。咁佢巡下冇耐咧，其實即係都未去到好高嘅地方，就見到咧有一個女仔咧就挨住山邊一個欄杆啦。咁個面咧就望向咗山邊。咁一時間呢個警員咧都睇唔到佢係咩樣嘅。咁但係咧照翻佢嘅評估咧，個女仔咧應該大概得一個10零歲嘅女仔，而且佢着嘅咧就係一啲咧傳統嘅馬姐嗰啲工人服嚟嘅。咁由於嗰個時代就唔同而家，其實基本上嗰個年代呢，你10點11點都已經叫做好夜噶啦。咁所以呢，如果你喺凌晨1點半咁喺條街度呢，其實都幾怪啊。咁個警員亦都係咁諗啦，所以呢，佢就諗住呢，就去走去問一問嗰個女仔，睇下究竟佢係咪有發生咗啲咩事，使唔使要幫忙咁樣啦。咁啊，當個警員呢去到個女仔後邊呢，就同佢講啦，即係佢話：小姐，警察啊，你有冇咩事啊？使唔使幫手啊？咁之後呢，嗰個女仔呢就冇應佢。後尾嗰個警察咧就再問多一次啦。佢話：小姐啊，我係警察嚟噶，你呢度做乜嘢啊？使唔使幫手啊？之後咧呢次個女仔咧
亦都係冇應到佢嘅。但係咧就慢慢咧就擰轉個頭過嚟望住個警察。當個女仔擰個頭過嚟嘅時候咧，個警察咧就見到個女仔咧，竟然咧就係面色蒼白啦，之後七孔流血咁嘅樣。咁一時間咧就嚇到個警察咧即刻大叫起上嚟啦，之後就嗱嗱聲咧就跑翻落山。基本上沿途咧就即係已經係咧跌跌碰碰咁樣好狼狽噶啦。佢連頂警帽咧都唔知跌咗去邊度。咁當佢翻警局嘅時候咧，佢就好驚啦。咁啲同事就問佢：喂，發生咩事啊？咁樣，之後佢一直都冇出聲。咁啊，淨係倒咗杯水飲，突然坐咗喺嗰個 pantry 嗰度凳度咧，就話咧：唔關我事啊，唔關我事啊，即係不停喺度咁講。咁之後咧，佢嗰啲同事就即刻問佢啦：喂，你冷靜啲先，究竟發生咩事啊？咁樣。咁之後咧，隔咗一段時間之後咧，警員咧飲完啲水之後咧，就開始咧咁啊，同翻佢嗰啲同事講啦。咁啊，有個佢高級啲嗰啲警官咧就話啦：佢話有冇咁猛啊？嗱，我又唔信啦。之後咧，佢就叫多咗兩個嗰啲即係巡警啦。咁就同埋嗰個警官咧，就一齊咧再翻去綜合道嗰度睇下佢會唔會見到嗰個七孔流血嘅女人啦。但係咧，當佢哋巡經呢個綜合道嘅時候咧，咁啊已經再見唔到嗰個女仔嘅蹤影。咁啊翻落去咧就安慰翻佢嗰個同事啦。佢話冇喎，係咪其實你睇錯啊？之後嗰個同事咧其實都仲係好驚，拎住杯暖水咧仲係咧隻手喺度震下震下咁樣。之後收尾咧佢嗰個長官又覺得佢啊唔係好妥。咁收尾就叫咗救護車啦，等佢去醫院睇下，俾醫生見一見，睇下發生咩事啦。咁好彩嘅就係咧，個警察咧，只不過咧就即係受驚過度啫。咁就去到醫院咧，其實就唔使食藥，唞咗一陣間之後咧，亦都冇事嘅。咁但係咧，自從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咧，咁就佢本來咧夜晚咧一啲少人嘅地方咧，有時都係會行單邊嘅，即係一個警員就單獨自己巡邏啦。咁但係自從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咧，咁佢哋警局嘅編制咧就改咗啦。就每到夜晚嘅時候呢，就一定咧會行雙邊，即係兩個警察一齊行啦。咁啊，其實傳聞呢就話警察個帽裏邊個皇冠咧，即係當年英殖時代就可以啊鎮得住啲邪嘢啊。咁但係呢次睇翻呢件事嚟講呢，咁就發覺呢，咁呢個傳說呢應該都未必係真嘅。個皇冠呢似乎呢就保唔住個警察。嗱，咁講咗呢幾個有關於靈體嘅故事啊。咁而家嚟緊講呢個呢，就有少少唔同，咁啊地點咧就發生咗喺咧佢灣仔裏邊嘅妙鏡台嗰度。咁話說咧喺妙鏡台嗰度咧就有一棵咧好老嘅榕樹啊，可能都即係有幾百年噶啦。咁就啲橫枝啊又伸到好開啦，之後就垂咗好多氣根落嚟啊，咁樣基本上就盤踞咗一笪好大嘅地方。咁其實咧好多老人家咧都中意咧擔張凳咧喺度咧坐低，夏天咧就乘下涼咁樣嘅。咁但係咧，傳聞咧嗰棵樹咧，其實都因為即係吸收咗日月精華，其實就已經成咗精噶啦。咁啊話嗰個樹精咧，其實都幾百厭下嘅。咁佢成日咧都會咧整蠱啲過路嘅人。咁啊，通常咧棘一棘佢哋啊，等佢哋跌低啊咁樣啦。咁啊都冇一啲咩好大件嘅事嘅。咁但係咧話說有一次咧有個婆經過啦，咁就無端端咧又係跌低咗喎。咁其實都唔知係咪真係個樹精搞噶。咁但係咧佢當佢個仔咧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咧就好擔心啦，因為你老人家跌親唔係少嘢噶嘛。咁不過好彩後尾咧個老人家咧都冇事嘅。咁但係咧佢個仔咧就好嬲，咁佢翻到屋企之後咧就拎咗把菜刀咧就走去棵老榕樹嗰度咧一刀就劈落去。點知佢劈完落去之後咧，嗰個老榕樹咧居然咧就流出一啲紅色嘅嘢出嚟，即係完全咧就好似咧係棵樹會流血咁樣。咁之後嗰個男人本來就氣沖沖咁樣走去斬佢噶嘛，但係一見到咁嘅情況咧，心裏邊咧都突然之間驚咗起上嚟，就停咗手。其他人睇到之後咧都話：哇，點會咁嘅？即係個個都好奇怪啦。咁就個男人咧喺剎那咧，其實都怒氣全消噶啦，就嗱嗱聲咧就掹翻把刀出嚟，咁就翻屋企咁就算數啦。咁點知咧去咗第二日之後咧，就發覺咧嗰個男人喺屋企啊，就無端端咧就暴斃咗。而且係身上邊咧仲有幾下嗰啲咁嘅刀傷，好似俾人斬到咁樣。但係其實咧，佢根本上就翻到屋企之後咧，就自己一個人喺間房度瞓咗覺嘅。咁照計冇理由咧，就會有人可以用刀咧，即係可以斬佢咁樣。咁所以咧，大家見到呢件事之後咧，就講啦，咁就話應該就係琴日得罪咗個樹精啦。咁所以嗰個樹精咧夜晚咧就嚟報復。咁自此之後咧，大家咧都好開始就唔再係即係咁樣普通看待嗰棵樹啊，就唔夠膽再喺佢附近嗰度乘涼啊咁樣。個個咧見到佢咧都即係要恭恭敬敬咁樣，直情咧，收尾仲有啲人咧就直情拎啲衣紙去拜佢啊，即係等佢即係叫佢保佑佢，就唔好即係搞啲咩事啊咁樣啦。
咁如是者都過咗好一段時間嘅。咁點知咧，收尾咧喺一次咧雷電交加嘅晚上咧，咁突然之間咧就有道閃電咧就劈中咗嗰棵老榕樹。咁之後咧嗰棵老榕樹咧就即刻起晒火咁樣啦。到咗第二日咧雨停咗之後咧，咁棵樹咧亦都係即係熄咗火啦。咁但係咧仲係咧冒住一啲白煙咧，咁樣仲係好熱咁樣喺度。咁而且咧佢哋喺棵樹咧就隔離咧就見到一個咧好奇怪嘅物體啊，即係可能一個細路仔大嗰啲嘅身形咁樣啦。咁就係咧個樣咧係有啲似人嘅，但係就唔係完全似人喎。而且咧佢係咧就燒燶咗嘅。咁之後咧啲人就講啦，佢話嗰隻咧應該咧就係嗰個樹精嚟嘅。咁因為佢咧即係喺度咧橫行霸道咗咁耐咧，即係個天啊睇唔過眼啦，所以咧就一個雷咧就將佢劈死咗。咁而自此之後咧，真係喺嗰一笪地方咧，又再冇見到有嗰啲無端端有人掹腳啊，嗰啲俾人整蠱嘅事發生啦。咁跟住嚟要講嘅咧就係呢個咧舊灣仔街市。咁其實咧舊灣仔街市而家咧已經改建咗噶啦，因為咧佢咧其實屬於一個歷史建築嚟嘅。咁但係咧因為有發展商咧收購咗嗰度，咁就喺保留翻佢嘅原址外貌嘅前提之下咧，就起咗一棟樓喺上邊，咁亦都係變埋一個豪宅嘅。咁但係咧其實灣仔街市咧本身裏邊咧亦有一啲靈異傳說嘅。咁啊相傳咧就話喺日軍佔據嗰陣時咧，咁灣仔街市咧係其中一個咧俾佢哋咧就即係停放屍體嘅地方嚟嘅。咁所以咧就積聚咗咧相當唔少嘅呢啲冤魂喺度。咁啊到收尾日軍就戰敗啦，咁又撤退咗之後咧，咁啲人就重新咧就處理過個街市之後咧，就再次開翻營業啦。咁但係咧自此之後咧就有好多怪事發生。咁啊試過咧有啲商販咧就即係有人去間鋪頭度睇嘢啦，咁佢就即係同佢咁啊講幾聲，即係話好啊，即係你係咪啱啊？啱啊，平啲賣俾你。咁但係咧佢講完呢句說話之後咧，佢就見到嗰個嚟睇嘢嘅人咧，竟然慢慢咧咁樣好似半透明咁樣消失咗。咁啊呢啲事咧，因為咧就收尾都發生得幾多下，之後收尾佢哋就揾咗啲法師睇下又係點搞啦。咁結果咧就佢哋咧就喺佢嗰個街市一個嗱，我之前聽咧就係正門嘅，但我收尾而家揾資料咧就話後門。咁所以我而家時間都唔知究竟係正門係後門啦。咁但係咧總之咧佢哋就喺嗰度咧，咁佢哋就喺嗰度咧就安咗一面銅鏡啦，就一個地主公公啦，同埋咧就掛咗一把金錢劍咧喺度咧，就即係鎮住嘅。咁自從做咗呢啲嘢之後咧，咁就真係嗰啲靈體嘅嘢咧就收斂咗，就好少出現。咁但係咧，相傳咧，如果你咧就透過嗰個銅鏡嚟反射嚟望翻個街市裏邊咧，其實你係可以見到啲靈體嘅。咁而亦都試過有啲人咧就影相影個銅鏡咁樣啦。咁但係次次啲人影完相之後咧，部機咧就突然之間壞咗，而當時影出嚟嘅菲林咧，亦都走光咧就報廢咗嘅。咁而到咗呢個數碼相機時代咧，都冇改變喎。同樣又係，如果你影的話咧，部相機就即壞，即係 memory card 裏邊嗰啲影像咧，亦都會冇埋嘅。好啦，咁今次嘅節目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